黃國魚粥新鮮滾熱辣，魚蛋燒肉粥南寧市嘅傳統粥嘅，而家係薑酒糖炒芥辣。牛肉。一个肥肉，一个菜肉。我哋啲係玉林福田牛腩，係早上我喺海吉町批發牛啦，現在拎過嚟嘅，當日劏當日賣。中國牛腩睇廣低牛腩睇玉林嗰啲有牛筋、牛肚、牛腸、牛巴嘅。我一用嗰時都用呢個啦。南西北升翻幾檔打鬥實現，開朝風光睇得化，似俾世間最迷亂。本人今天春風得意，公眾實眼冤，俾人搶咗風水轉，究竟世事若難斷。